兩條雞。仲有嘅。哇！哎呀，甩咗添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家謙啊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今日趁復活節長假期嘅第一日，我就同朱溫去咗香港仔嗰度上船，玩下好耐冇玩嘅魚仔散團。今日嘅魚餌就包括散團一定唔少得艇家俾我哋任用嘅南極蝦，同埋呢，我哋自己都訂咗啲山蝦仔，準備做大茶飯啦。係啊，100。哎，中啊！到埗之後，第一口你就中啦。fiber 嚟嘅。好。雞啊！哇！哎呀，甩咗添。大㗎！第二口就中條大嘢啊，3號腳直接秒斷啊，冇得還擊。不過自己都疏忽啊，搞得個 jack 太緊呢，搞到冇位俾條魚出 jack，咁所以呢，斷都唔出奇啦。中翻條雞，咁就冇計啦，唯有釣多啲魚仔補數啦。好，中翻條先。好，一條大舅父一條。係影下先。呢個位呢，一路都 keep 住有啲良型嘅雞魚同埋石狗食鯉喎。頭先頭嗰兩下。雖然唔係話超級密手啊，但係一抌鯉落去呢，冇幾耐呢都會有魚接嘅。咁呢都叫過足手癮㗎啦。雞雞。哦。石狗。唔錯唔錯唔錯。雞嘅感覺，李家國。有時都會密手到幾家一齊中嘅，好似呢一段咁樣呢，朱溫中完呢，又到我中啦。咁大條石狗嘅，呢個石口位都幾多石狗公釣啊！話說近幾年香港石狗公嘅數量都越嚟越少啦。其實好似係成個香港都越嚟越冇魚咁樣，咁所以我哋釣到啲細魚嘅話，都盡量最好放生啦。狗仔有釣有放先可以持續發展噶嘛。望山，一眼望住佢。係啦 ，A 眼 B 眼 C 眼都望住。之後都開始疏口啦。咁等呢位師兄中完條大烏絲斑之後呢，我哋都即刻轉位啦。有 fiber， 800送。過即刻。幾多錢啊？哇，起碼點夠？起碼哇咁大條嘅呢條石狗，石狗幾大？哇石狗斑嚟㗎呢條。艇家哥哥阿偉都好肯幫我哋揾位啊。咁基本上如果嗰個位冇乜魚咬嘅話呢，冇幾耐佢就會即刻叫我哋收起，再去揾第二個位釣㗎啦。再加上快艇嘅機動性亦都比傳統大船強啦。基本上如果唔係轉大位嘅話，頂流機都唔使起，直接開住細機轉位就得㗎啦。唔使嘅啫。哇！我都蚊喎。之後喺呢個位都係不斷中石狗公啦。咁啊畫面呢都有啲累贅啊。咁我就簡單剪輯俾大家睇啦。都仲喺度。係啊，我見有啲石狗咯。真係，哇咁細條嘅。OK。之後我哋轉到去蒲台島嗰度繼續釣魚。咁喺艇家揾咗幾次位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到一個雞竇喎。呢個位基本上一綁好你拋落去呢，就已經有啲雞魚喺度接你㗎啦。雖然未誇張到好似以前咁樣3、4門鈎一齊中啦，
咁但係以我哋兩個咁耐冇玩過散場嚟講嘅話，個感覺都算係密密手過足手癮㗎啦。根本上有啲唔太大嘅雞魚，我哋釣完養咗陣呢，都決定放返佢哋啦。哎呀，甩咗條添。玩到差唔多時候，啲魚都開始疏口啦。咁我釣埋呢一口之後呢，都冇再中過魚啦。個底仲有嘅。嚟到一個。咁等埋豬瘟中埋呢條收工劃魚之後呢，我哋都執嘢準備回程啦。唔係，佢都食得好大路。等佢。今日我自己就釣咗10幾條石狗公同埋10幾條雞魚啦，咁而且啲 size 都唔錯㗎喎，我自己呢就相當滿意㗎啦。而且艇家哥哥阿偉亦都好勤轉位幫我哋揾魚啦。當我哋啲絲炒粉嗰陣呢，佢亦都會主動幫我哋解繩嘅，咁服務態度呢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呢架船之後我亦都會同啲朋友一齊再翻桌㗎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 search 海利釣魚船，咁就可以揾到阿偉哥哥嘅聯絡資料啦。返到屋企，趁啲魚仲新鮮呢，我哋就即刻攞咗啲魚去煲魚湯同埋清蒸嚟食啦。咩嗰個人冇知道啲魚咁我夠位嘅。今次咁多嘅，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啊！鍾意呢一條片嘅朋友，麻煩讚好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訂閱呢一個頻道。我哋下次見。